好，各位，今日再同大家研究下隨系詠春嘅咁咧就喺網上有好多師傅嘅片啦。咁師傅當然啦，做出嚟嗰個動作顯示出個力量好大啦。咁但係就未必係有好詳細解釋嘅。咁我話試下攞一啲片咧，即係我就做翻出嚟，同埋試下用我嘅方法去解釋下，睇下大家覺得係咪可以同意。嗱，咁我哋啲片裏邊咧試過有一個動作係咁嘅，就譬如咧有個人咧咁樣捉住我隻手。嗱，當然啦，佢咁捉隻手，我哋之前已經講過好多方法可以應付啦。咁師傅講嘅咧就係咧，佢做一個小念頭嘅動作嚟捉神，做一個小念頭嘅動作，然之後轉馬即係話咧小念頭嘅動作，然之後轉馬就係即係尋橋嘅方法啦。咁個效果好似都幾大喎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我而家嘗試去解釋咧，就係嗱，如果佢咁樣 hold 住呢個位咧，我只要咁樣咧，嗱已經係小念頭嘅動作嚟啫嘛。但係已經咁嘅時候再加個轉馬咧，咁佢就好難應付，因為佢已經應付緊我呢一下。我呢一下已經唔係單向㗎啦。呢度又扭動啦，佢捉住呢度，我又扭嗱，已經扭佢隻手啦。跟住仲要咁樣打開劈擺落去咧，跟住再加轉馬咧，咁就所以效果係非常之大。咁亦都有另外一位同門當時咧喺個片裏邊就話：如果呢隻手咁又點啊？咁樣，咁師傅就話：一樣啫，咪又照做咯咁樣都咁。如果我哋而家又嘗試去解釋，咁其實個道理一樣啫。呢度一轉嗱，但係呢度冇扭得佢咁犀利，嗰隻手係扭得犀利啲嘅。但我咁樣落嗱，佢都係好難搞嘅。我再轉咧，都係有同樣嘅效果。咁即係希望解釋到，即係師傅呢一個動作，其實要用翻我嘅想法去解釋咧，都係解釋得到，亦都即係我可以做翻出嚟。咁另外我想講一點就係咧，嗱，正話師傅呢一個動作咧，咁係一個咩動作咧？係小念頭啊，定尋橋啊，定係標指咧？嗱，喺啲三套拳裏邊，不見得有呢個動作嘅喎。咁但係師傅就係咁又可以應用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個小念頭嘅動作，加一個尋橋轉馬嘅動作嚟嘅。咁呢個你喺任何一套拳都揾唔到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問我要歸類佢屬於乜，我就會話屬於尋橋嘅。因為小念頭就唔喐馬嘅，只係練手同埋架構嘅啫。咁佢牽涉呢個轉動咧，就一定係尋橋嚟嘅。咁但係尋橋係冇呢個動作噶嘛。咁呢個亦都證實，即係我嘅睇法就係話，尋橋小念頭都好啦，佢哋嗰啲動作咧，唔係咁一定要咁樣用嘅。最緊要佢裡面嘅內涵係咩嘢？咁尋橋係講好多中軸轉動嘅。咁譬如呢啲咁係中軸轉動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咪一定要咁樣做先至係利用到個中軸咧？或者要咁樣先至利用到個中軸咧？其實冇所謂嘅。你嘅手係任何位置咧，個中軸都係可以用到。譬如佢求其捉住我嘅手咁樣咁我唔需要要擺翻個咩位置先做，亦都得當然不過未必需要。我只要有呢個架構咧，我一擺個就已經係咁樣啦。咁呢下係咩？係尋橋嘅邊一下？係冇呢一下噶嘛？其實係咁所以因為尋橋唔係提倡你用邊一個動作、邊一個招式去對敵，佢只係教緊你用呢啲方法去發力啫嘛。咁當然正話咧，再講多一少少就係話，正話我做嗰下咧，我淨係轉呢度啫，冇雙向力㗎，其實係咪？但係呢個力已經好大。第二而家我今次我轉少啲，我轉你頂住唔好俾我其實佢如果我哋而家自己知道，大家互相即係同門試咧，我轉呢邊咧，佢最好嘅做法係咩？佢就轉都用翻尋橋，佢咁樣轉咁大家就對上啦，係咪？大家對上嘅時候咧，但係因為我輕鬆噶嘛，我一擺就因為我呢度有個力冇斷到，而家我突然間加個向上嘅力。咁其實就變成咁樣，咁就係雙向力。咁呢下係尋橋邊下，亦都冇所謂嘅邊下嘅。我哋要學嘅係用力嘅方法，唔係招式。咁呢度亦都係另外一個好好嘅解釋啦。
好，今日同大家想分享係咁多。